Happy Mother's Day！好開心，開心到咧個心好似啲花誇張，真係㗎。當你做人阿媽咧，個女咁樣孝順你，就好開心。你母親節結婚啊？期待啊，期待啊，應該好似有 shopping 嘅，有食嘢嘅，有個活動帶阿媽去整花。哇！啲襯晒你件衫。而家呢個我呢支好壯，跟住就赤咗佢。好榮啊，好開心啊！見到啲花。母親節，可憐。爸爸媽媽咧？我阿媽中意粉紅色，你應該睇得出頂帽，嗰件衫，着佢個袋。好涼爽，好舒服。好啊，好。哇！呢個 logo 正啊！正啊又。我感言係咩咧？因為好多年都冇喺一齊母親節，咁我成日都唔喺香港。今次喺度陪我啦，同埋佢今日咧個行程好緊密啦，條件都好中意嘅，又可以帶埋波波一齊啦，咁我覺得安排得好好，真係好幸福。唉，真係好好。生得我出嚟真係好幸運。呢句嘢係我講，唔係你講喎。